日約咗班朋友上深圳玩2日，我哋會喺福田過關，過咗關之後就 call 滴滴去南山。依家喺福田口岸附近規劃咗呢一個地點等網約車，都幾方便㗎。由福田口岸坐車過去南山，車程大概係25分鐘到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到咗南山啦。落咗車之後，望過對面有好多高樓大廈，呢度係位於喺商業區。我哋今晚入住呢間酒店係海悅酒店旗下品牌嘅深圳灣萬象逸飛酒店，佢係喺今年4月底先開幕，好新噶。酒店距離去深圳灣萬象城只係需要行10幾分鐘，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就係後海站啦。呢度係可以自助辦理入住手續嘅，不過我哋當然係揾酒店嘅員工姐姐幫手啦。呢一間酒店個大堂分為兩邊，呢一邊有張好長嘅會議台，一大班人喺度開下會，討論下行程都唔錯噶。而隔離有一間細細地嘅咖啡吧，而喺酒店大堂另外一邊就係有好多梳化椅，客人可以坐喺度休息下或者等下朋友。呢度地方好寬敞，空間都好大啊！辦理完入住手續之後，我哋就上房間啦。呢一間酒店最高有28層，健身房同埋洗衣房就喺21樓，而餐廳就喺2樓。而我哋嘅房間係位於喺25樓，樓層都算幾高喎。出咗 lift 之後，見到房間嘅走廊係採用簡約設計，但係我就覺得9曲13彎啊，轉完又轉。不過都有房間號碼嘅指示牌，我哋終於行到嚟房間啦。行到入嚟，呢一間係25平方米嘅大床房，呢個平板電腦係智能控制呢個房嘅，我哋又可以同小道傾下偈啦。兩邊床頭有相當足夠嘅插頭，呢一個梳洗嘅地方都好寬敞啊。酒店亦都免費供應梳洗嘅日用品，而廁所係免治馬桶。呢邊嘅淋浴地方好舒服，酒店供應佢哋嘅本土品牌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沐浴露。廁所同埋沖涼房係乾濕分離㗎。呢一邊就有部咖啡機同埋電熱水壺，有茶包同埋咖啡膠囊免費供應。呢一個迷你雪櫃裏邊嘅飲品亦都係可以免費飲用㗎。呢一間酒店都算幾大方喎。然後嚟到呢度有個開放式衣櫃，下面係可以擺放行李，仲有一個小夾萬可以儲存貴重物件。而每間房間都有2對拖鞋供應，呢一度真係樣樣都好齊備啊！已經打開窗簾。So do，嘻嘻，有小道幫手打開房間嘅窗簾就好方便啦。喺呢個房間望出去嘅風景都好開揚，全部都係商業機構嘅總部嚟㗎。呢一間係另外一款嘅大床房，同之前介紹嗰間嘅房間尺數大咗20平方米，同埋呢一間房嘅設計係有2邊窗㗎，所以一行到入嚟光線好充足，開揚好多㗎。然後我哋再介紹另外一種房型，呢間房型係向南，面積大概係40平方米，洗手間一樣係乾濕分離，不過就多咗個浴缸可以浸浴啊，同埋呢一度有個化妝間，我哋女士們就最中意喺度慢慢化妝啦，舒服好多。而對面就有一排衣櫃，呢一個房型好豪華啊！最後要介紹呢款房型就係叫做行政城景大樓啦，佢都係大概40平方米，同之前3間房間嘅間隔又唔同。不過我就覺得有啲特別，點解會設計到將個浴缸放喺窗邊隔離嘅呢？如果浸浴嘅時候咪會成地濕晒咯。呢一邊就係個梳洗地方啦。開箱完酒店之後，我哋就 call 咗架滴滴出去玩啦。嚟到呢個啱啱先喺今年9月30號開幕嘅深圳灣萬象城2期，可能今日係平日，我哋又早到，所以未有好多人啦。咦？呢一隻咪就係吸引咗好多人嚟同佢打卡嘅 Luna 巨型貓貓。見到你，大家又點會放過機會同你打卡啊？貓貓企喺 Chanel 店鋪隔離，氣派都零舍唔同㗎。跟住再行入少少，我知道呢一個相架又係一個打卡位。見到貓貓好乖咁坐喺另外一邊喎，佢真係好可愛啊！
我哋知道呢個萬象城好大，不過大家都好肚餓啦，所以想揾個地方食咗嘢先。我哋上到嚟頂層，見到有好多餐廳，例如智勝潮菜，呢一邊呢間叫做晴空，係食日本料理嘅。呢度連炳勝品味都有喎。行到過嚟呢邊就有大董北京烤鴨、十里相會，仲有食上海菜嘅老吉士，真係有好多選擇喎。點樣揀好呢？嘻嘻，最後大家都話想食特別啲，唔揀中菜喎，揾咗一間連續6年都攞咗米芝蓮1星嘅泰珍匯。經過長長嘅拱門走廊行到入嚟，見到呢度裝修得好復古精緻，環境好靚啊，又係打卡一流啦。我哋就被安排坐呢一張6人台。原來呢間米芝蓮1星餐廳只係喺3個地方有店鋪嘅咋，就係曼谷、深圳同埋上海啦。呢位就係泰珍匯嘅主廚，佢本人係已經榮獲咗米芝蓮廚師嘅稱號，加埋佢嘅團隊，唔怪之得煮出咁美味嘅泰菜啦，好犀利啊！喺中國嘅地方食泰菜，我哋就第一次試啦。見到呢個85度灌湯慢煮海南文東雞，咁就一定要點嚟試下啦。然後頭盤用咗西式同埋泰式嚟烹調，每款菜式都好特別。跟住唔少得當然係冬陰功湯啦，而咖喱大蝦同埋咖喱炒蟹都係泰菜必點。最特別係呢2款古法咖喱珍寶蟹同埋古法咖喱龍蝦，加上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咖喱烹調菜式。好多選擇啊！揭去下一版就見到黑白胡椒砂鍋焗大蝦或者係焗蟹，好吸引喎。仲有各種美味嘅小食，蟹肉炒飯同埋菠蘿炒飯2樣我哋都想試。最後嚟到甜品嗰頁，大家都話想食芒果糯米飯啊！呢2款梳乎你夠特別啦。最後2版就係泰式嘅飲品啊！我想講呢一碟蝦片好好食啊，每一台都會免費送嘅，而且如果每人喺大眾點評度打卡，仲會1人送1包蝦片。我想講多一次啊，呢啲蝦片真係好食啊！頭盤我哋點咗泰式烤豬頸肉，哇！一上台就聞到香噴噴啊！啲豬頸肉烤到外脆內軟，肉汁鎖到好完美，點埋佢哋嘅秘製酸辣汁，酸甜微辣，超級開胃，簡直係秒殺嘅菜式啊！另外一個頭盤就係泰式炸蝦餅，呢幾件蝦餅絕對係誠意之作啊！佢哋用嘅鮮蝦達成嘅蝦膠，所以食落口唔覺得係粉團，非常爽口彈牙，而外層又炸到金黃酥脆，點埋個秘製泰式醬，將蝦餅嘅鮮味即刻提升晒啊！呢碟85度灌湯慢煮海南文東雞，重點係佢哋用85度嚟慢煮，將啲雞汁精華鎖住。雖然雞肉都係嫩滑，不過我就見到有少少未熟透，但係講真係唔錯㗎。而呢一碟青咖喱雞同之前嗰碟海南雞相比，我就覺得普通咗少少啦，不過都好食嘅，而裡面嘅配菜都有好多㗎。呢間餐廳嘅咖喱蟹，大廚係用咗傳統嘅泰式古法嚟炮製，咖喱汁香濃惹味，香料層次豐富到不得了，蟹肉鮮甜又彈牙。而呢度最窩心嘅就係服務員會幫我哋將啲蟹鉗裡面嘅肉拆出嚟，呢一點又可以加分啦。呢個菠蘿炒飯真係好好味啊！一啖食落去，先係菠蘿嘅清甜，跟住又食到少少咖喱同埋魚露嘅鹹香味，配上蝦同埋鮮魷，再加埋肉鬆腰果，非常之有口感。最正嘅係食完都唔會覺得油膩啊嘛！而呢碟泰式通菜就正正常常啦，不過覺得食通菜都係始終喺泰國好味啲。最後就輪到甜品時間啦，我哋點咗幾款甜品，呢一個椰香焦糖布丁真係超級有驚喜啊！食落口係陣陣嘅清香椰子味，布丁又唔係太甜，食到大家都話要 encore 啊！芒果糯米飯喺泰式菜裏面一定要點嘅甜品，見到佢嘅擺盤非常精美，唔單止咁啊，仲有廚師出嚟淋上乾冰嘅效果，好似仙女散花，賞心悅目，真係視覺上嘅享受啦！啲芒果香甜多汁，糯米飯又軟糯煙韌，暖粒粒嘅糯米飯加上凍冰冰嘅乾冰碎，效果出嚟係冰火交融，入口非常之清爽啊！
最後呢一個香芋梳芙梨配雪糕，唔知係咪喺入邊等得太耐呢？上到台個梳芙梨都已經扁晒啦，賣相就唔得啦。不過好彩有呢一球雪糕搭夠，味道都可以接受嘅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就落咗萬象城嘅地庫行街街啦。呢一個商場係位於喺後海站，有個大型嘅超級市場。行到過嚟呢度，見到呢一間裕蓮茶樓，初初仲以為飲茶食點心嘅，原來佢係賣甜品，仲有涼果賣添啊！喺呢度有好多餐廳嘅選擇，仲有麵包店，我自己就好鍾意食鹹味道嘅麵包啦。見到呢間 Charlie Town 紅茶公司，最初係喺上海開業，然後就火速爆紅，依家連深圳都有分店喎。佢哋係主打紅茶同埋奶茶，店裏面提供5種精選嘅茶底，而每款茶底都有3種唔同嘅沖法方式㗎。呢間90葉抹茶專門店，啲抹茶嘅濃度係有分為5款，我就覺得3號嘅濃度啱啱好啦。不過如果有朋友仔鍾意濃度重啲嘅，可以試下5號啊。而呢間 Bad Tree 係喺深圳首間開業嘅泰式奶茶店，佢哋嘅招牌400次熔岩泰奶，頂層係好濃厚嘅泰奶泡沫，同下層好地道嘅泰式奶茶攪拌均勻咗嚟飲，個口感非常之 creamy， 層次又好豐富，好好飲㗎。我哋依家就行過去萬象城2期嘅 Wave 廣場，呢個水幕廣場好 grand 啊！夜晚仲會定期上演 AI 嘅煙花秀、Bay Music、Bay Talk 或者光影秀，着咗燈嘅水幕一定係好靚啦！下次有機會夜晚就過嚟欣賞下。真係要介紹下呢一棟中國華潤大廈，佢嘅外號叫做春筍大廈，因為佢個外形設計好似一隻秀麗不挺嘅春筍。春筍係代表進取、突破同埋有無限嘅生長力量。呢一棟中國華潤大廈目前已經成為咗深圳西部第1高樓啦。呢個地標係藝術中心嘅打卡位，然後我哋就去參觀下攝影展啦。呢個展覽係由深圳灣萬象城同一間影像藝術中心聯合舉辦，精選英國傳奇攝影師馬丁帕爾跨越咗半世紀嘅11個重要系列，有成接近400幅代表性作品㗎。喺展覽裏面，特別係呈現咗馬丁帕爾鏡頭下嘅中國題材，構圖色彩鮮豔同埋詼諧，好搞笑啊！着住 LV 就拉住車仔，而其中最引人注目嘅作品就係一個壞天氣啦。行完萬象城之後，我哋就坐滴滴過去萬象天地，因為今晚我哋會喺嗰度食晚飯。見到呢隻巨型嘅大笨象，佢就係萬象天地嘅地標啦。相信好多人都嚟過打卡噶啦。嚟到萬象天地，咁就要入 House Nowhere 參觀下呢個巨人展啊！呢個巨人高達1層樓，企喺佢腳邊抬頭仰望，見到佢嘅皮膚細紋同埋毛孔，每個細節都十分精緻，栩栩如生，真係令人嘆為觀止啊！而喺巨人側邊仲有其他機械嘅展覽。跟住就行咗上2樓，見到周圍都散佈住銀白蜘蛛同埋蠶形嘅昆蟲，呈現住昆蟲族統治咗昆蟲王國嘅誕生。最後上到3樓，見到呢3個巨型機械面孔 Three Oracles， 呢3塊面孔近距離睇，可以清楚見到佢哋啲皮膚細紋、眼睫毛、雀斑，好逼真㗎，真係超震撼啊！我幾驚拍下，佢哋會擘開對眼望住我啊！睇完巨人展之後，都係時候要去食晚飯啦。喺萬象天地呢度都有好多餐廳嘅選擇，而今晚我哋就揀咗柿盒園新京菜，佢係米芝蓮1星餐廳，亦都榮獲咗黑珍珠3鑽品牌。依家深圳有分店，我哋梗係要嚟試下啦。行到入嚟，見到餐廳嘅裝修令人好有氛圍感，設計好有格調，而燈光溫馨柔和，背景仲播放住一啲京劇，感覺都相當唔錯啊！呢度有包房同埋散座，可以提前打電話嚟預訂㗎。
由於佢哋嘅餐牌好厚，菜式實在好多選擇，所以我就冇拍晒啊。但係喺片尾，我會影張單俾大家參考下我哋食咗嘅菜式價錢。傳統嘅北京菜係比較重油重醬，所以呢間餐廳根據目前市場顧客嘅健康需求，將傳統嘅北京菜改變咗基本功底嘅烹調方法同埋味道。我哋就係為咗食佢嘅段氏魚頭過嚟噶。呢個乾隆白菜係冷盤嚟噶，好特別，啲大白菜入口好爽脆，味道又有啲芥末味，好好食喎。呢碟芥末鴨掌係一道開胃嘅前菜，啲芥末唔會太攻鼻，酸酸甜甜，鴨掌又起晒骨，而且個擺盤好靚啊！呢碟五香醋魚係一道非常有營養嘅京滬菜，外酥內嫩，細細件，一啖就可以放咗入口啦。呢6件係黑松露芋泥塔塔，啲芋泥原來同黑松露係咁夾噶喎，又係一啖一口，好好味啊！呢碟紅油青瓜蝦爬，即係將啲瀨尿蝦放咗喺件青瓜上邊，入口都幾清爽。咁啱呢度啲前菜全部都有6件，我哋6個人就啱啱好啦。呢碟燒焦脆髀豆腐，呢啲豆腐粒個味道，我覺得有少少似臭豆腐，所以我唔中意食。呢6件紫橙桂花黑叉燒，雖然肥瘦適中，但係我就食唔到橙香同埋桂花嘅味道。不過如果你問我，我就覺得炳勝嘅叉燒好味啲啦。因為我哋大家都想試多啲菜式，所以烤鴨我哋就點咗半隻，而我哋揀嘅係烤鴨兩食。依家佢哋就開始喺度片鴨皮啦。呢度差唔多每台客人都會點嚟食，所以佢哋都好忙噶。第一食就係魚子醬烤鴨皮，呢個創新嘅菜式，鴨皮嘅酥香配上魚子醬嘅鮮味，真係唔錯喎。而第二食就係用麵皮包住嚟食，我哋半隻烤鴨片好啦。呢度嘅麵皮真係好薄好薄，但係又唔會穿嘅喎。配上烤鴨甜醬、青瓜大蔥絲，呢個北京烤鴨真係好好食啊！主角終於出場啦！呢個招牌菜段氏絕味魚頭，食得出個魚頭係好新鮮，配埋佢哋嘅秘製醬料汁，香中又帶啲微辣。個魚頭啲肉質係好嫩滑又入味，而重點就係加咗呢條油炸鬼啦，將每一嚿油炸鬼都索晒佢哋嘅醬汁嚟食，真係好味到停唔到口啊！簡直係大滿足。呢一個段氏魚頭果然冇令我哋失望，真係不枉此行啦！有位朋友話想食煲仔飯，於是我哋就點咗呢一個黑松露雪花牛肉煲仔飯，味道就麻麻地啦。我覺得食煲仔飯始終都係要食臘味煲仔飯先夠香，仲要喺好凍好凍嘅天氣底下，咁先有 feel 噶嘛。最後，如果喺大眾點評度打卡，就會送呢個桂花山藥落嘅甜品。由於我食得太飽，所以就冇試到啦。不過朋友食過，佢哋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好啦，又到埋單嘅時候啦，我哋總共食咗1292蚊。如果用呢個價錢可以食到米芝蓮餐廳，又真係唔貴喎。臨走嗰陣，我哋仲見到無人駕駛嘅汽車啊！依家只係南山先有，嘻嘻，咁都俾我哋撞到喎。好啦，今集又嚟到呢度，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另外一個新開嘅商場度行街，夜晚仲會去一個新開嘅火鍋店度打邊爐，嗰度地方好大噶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呢條片，麻煩幫我分享出去啊！記得訂閱我頻道喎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